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y， 今日同大家分享薑炒飯。以下係今日嘅材料，我哋預備3隻蛋，將佢發勻。我會落少少蒜蓉鹽，我哋先燒興隻鑊，加油，先炒咗個蛋先。好啦，先將啲蛋炒一炒佢先。我會將鑊鏟整碎啲蛋去，方便擺落飯度。哦，搞掂。之後切成薑米，好，搞掂。好，搞掂薑米。仲有呢度，我有2碗冷飯，一陣間愛嚟炒嘅。你哋用新鮮飯都得㗎，不過我有2碗冷飯，我就用呢個 portion 嚟炒啦。好啦，落啲薑粒爆一爆佢。其實薑飯你哋可以落雞粒落去又得，豬肉又得。如果你唔係因為breastfeeding 嘅話咧，蝦咧 after 1個月都 OK， 但係我唔suggest 你哋落蝦咯，因為驚個 BB 媽咪食咗之後 BB 會敏感。OK， 冷飯。慢慢炒佢。
差唔多啦，落埋啲蛋落去。我會落蒸魚豉油，落少少蒜蓉粉，呢個係蒜鹽粉嚟嘅，有啲鹽喺度嘅。加埋啲葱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好啦，薑米炒飯完成啦，希望你哋大家鍾意啦。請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 支持下我啦，多謝。